咁咧呢個咧就係信德中心嘅碼頭，咁好方便，我飲完咖啡行幾分鐘，跟住就可以嚟買飛。咁去澳門嘅船程就係60分鐘，係啦，嗱，退保值呢個信德中心。單程就220蚊，咁就來回就400零蚊。但係咧，佢有啲咧特價飛嘅，咁我而家咧就嘗試去揾下啦。嗱，呢個就係 Turbo Jet 紅色嗰架，藍色嗰架就係去氹仔金光 Turbo Jet。好啦，下次再分享，拜拜。